我諗第一個就係唔好怕失敗啊，因為一個失敗唔可以定義自己究竟係以後都失敗定係成功。首先我哋要接受失敗，我哋先至可以繼續行下一步，點樣去改善呢啲失敗嘅原因或者係呢啲情況。當你真係去發光，當你真係做得好，自然就有人覺得你成功。其實反而係要stay humble。咁你要謙虛地去學習多啲。作為教練最大嘅擔當，第一當然係即係運動員嘅即係成長啦。當運動員遇到困難，遇到佢哋嘅成績有停滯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去將嗰個問題擺咗喺運動員。我要諗多啲唔同嘅方法，去例如頭先講嘅，可能我哋多啲幫佢分析，令佢明白原來嗰個係一個問題，令到佢可以更加好清晰知道嗰個問題而去努力。其實呢個擔當就係當我哋決定咗要去行呢條路一齊去行嘅時候，我哋就要想盡任何辦法咯。無論係心理啊、運動科學啊，或者係技術上面啊，甚至係我哋自己教練同運動員嘅溝通，我哋都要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到嗰個問題。我哋接觸多咗唔同嘅一啲技能啦，咁令到我可以多啲客觀咁樣去分析到俾運動員聽，令到運動員其實更加即係有一個同我之間有一個信任，去同佢哋一齊去提高佢哋嘅水平，好替運動員高興啦，亦都係好即係替即係香港殘疾人羽毛球隊即係成個隊嘅即係一個叫做成就啦。即係除咗我自己都好開心，可以見證到佢哋嘅即係突破啊，可以令到佢哋更加話到俾我諗社會各界聽，其實即係雖然佢哋身體上面都係有一啲不幸啊，或者係唔係咁行動上面唔係咁方便，其實佢哋都可以做到一啲好輝煌或者係一啲好難嘅